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咁啊要同大家講聲早晨啦嚇，咁啊而家係朝頭早嘅10點零鐘，咁啊豬仔等緊標迷過嚟，今朝有幾個標迷都會過嚟攞標啊！最近嘅天氣咧都反覆無常啊，頭先就落一陣大雨，而家係出太陽，咁啊唔知你個區又係咪好似豬仔區荔枝角區一樣咧？好啦，咁啊講翻隻標先嗱，最近咧Jurosa 啦呢個手標咧，簡直就係神話啦，係 Citizen 嘅神話。點解咁講咧？係一隻咧會令到標迷咧想擁有多過一隻顏色嘅手錶喎，咁啊大家一齊嚟睇下點解會有啲標迷會想擁有多過一隻咧？通常我哋一個款都係一隻顏色就夠啦，係咪？玩多幾個款，但係呢一隻咧真係你好難去抉擇啊！究竟邊個顏色好？一嚟佢性價比值好高啦，採用咗 Citizen 嘅8210機芯。咁啊起初咧，我記得年零兩年前啦有好多標迷買呢個 Jurosa 呢個 PRX 嘅殼型咧，就話冇停秒功能啊！咁其後咧大概上年嘅年中度咧開始咧Citizen 咧就改裝咗機芯啊，就變咗咧應該係有停秒功能嘅呢個82機芯。咁啊重新去新裝嗰啲手錶都係有停秒功能嘅8210嘅機芯啊，尤其是 Jurosa 呢個款。咁啊另外再加上咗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啊咁啊加埋放大鏡。咁呢一隻咧仲要係最近有2個標迷都去揾呢一隻顏色喎咁啊琴日本身應該琴日就應該派貨㗎啦，咁但係咧因為琴日落大雨啦，所以遲咗。咁啊豬仔咧順便就今日先派貨咧，就順便介紹埋睇下有冇標迷中意，因為一個綠松石嘅顏色啊，咁啊呢個湖水綠色或者叫綠松石嘅顏色咧就係咧又興翻起喎我發覺近呢3-4個禮拜都好多人揾綠松石顏色嘅標盤啊，咁唔知你又係咪揾緊呢？咁呢一隻漸變煙燻綠松石色嘅標盤啊，配搭咗藍寶石玻璃錶面，再加上咗日曆槍擺咗3點位置，做咗放大鏡，跟住 PRX 嘅殼型啦，棱角切角嘅標角，一體化式嘅標帶，再加上咗佢用上咗呢個實心嘅炮仗帶啦咁好有質感嘅，兩旁做咗拉絲，中間做咗光身嘅。咁標帶由於用上咗一體化式嘅標帶啦，棱角切角啦。既有復古感之餘咧，戴上去都好舒適貼手嘅，因為呢度咧冇咗個耳冚啦。降開咗，變咗咧錶帶咧就可以好貼手咁貼服住個手腕，咁啊亦都係啦，成個錶嘅設計咧，你見個弧度咧收得好好啦我自己覺得咧佢比起天梭嗰隻原本嘅 PRX 咧如果你中意貼手啲嘅話咧，呢個咧可能收個弧度仲收得靚啲，咁同埋咧佢錶冠咧擺咗4點位置做咗床的啦，咁令隻錶咧成個平衡感咧會更加好啊！咁啊時分針帶有夜光嘅，黑度咧就都有夜光，我哋一齊嚟睇下呢隻煙燻湖水綠色嘅 Jurosa 嘅夜光先。咁啊時分針加埋黑度都有夜光啊，睇一睇啦。個夜光都睇到清晰易睇嘅。咁啊嗱，剔起咗錶冠先，有停秒功能啦，你見到佢停咗秒針嘅。咁我試下向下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6點零鐘先，跟住半格我哋校嗰隻力槍，嗒嗒聲嘅，一格一格調。咁唯獨是咧，呢隻錶嘅缺點咧，就係你對佢又愛又恨啊！就係咧，因為咧呢隻錶咧，佢因為取其平衡感啦，將粒錶的咧收藏咗落去嘅時候咧，雖然望落去咧就一體化啲啦個感覺，但係咧要上發條嘅時候就要當你撳翻錶的落去咧，就只能夠掠下用呢個手指呢個位置啊，掠下咁樣上發條啦。因為如果你咁樣上發條，你冇手指甲咧就好難去上發條嘅。咁當然上發條就可以自動上鏈同手動上鏈都得啦。呢個82嘅機芯屬於一個精神嘅入門級機芯，所以價錢咧唔會好貴嘅。呢隻錶個建議零售價咧，香港咧就2880。咁我記得咧一開初出嘅時候咧，隻錶咧全部都炒上都去到2000零蚊嘅。咁最近咧有回落啦。咁豬仔咧亦都係有好多錶迷揾呢個 Jurosa 嘅綠松石煙燻綠松石色咧，所以咧豬仔就介紹俾大家。咁好啦，咁呢隻錶咧校時間咧就唔影響嘅，上發條嗰度咧，如果你要手動上鏈咧，就要咁樣掠下啦咁好啦，錶帶方面咧，頭先睇過啦，做咗一條立體嘅炮仗實心帶啦咁我兩旁拉絲做咗中間光身嘅，好貼手嘅帶上去。微調窿咧就佢做咗一個保險掣嘅摺疊式錶扣，咁3粒窿2粒微調位嘅，咁都值得讚下啦。而家做短扣咧，好多時得1粒微調位啊。咁撳掣打開做咗光身駁橋嘅，咁上面咧都有 Citizen 嘅 logo 啦Laser 咗 Citizen logo。睇埋錶底先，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透視
底蓋啦，咁上面咧就做咗金色陀啊、金色夾板嘅，咁啊做咗亞金色。嗱，我覺得呢個修飾咧，如果講入門級咧，佢比起東方啊或者精工啊、NH 啊咁嘅機芯咧，佢都做得修飾比較好啊。咁啊，因為咧佢做咗亞金色啦嚇，咁個硬係咧感覺上高檔啲，又唔會話好核突。因為咧有啲人咧就怕金色嘅，如果喺正面就會啦，咁喺標底裏面冇乜所謂啊。咁自己又欣賞到係做咗亞金嘅嚇，咁啊寫住 Sapphire 啦嚇，跟住咧寫住咗5個巴嘅防水啦 ，Japan Movement 啊8210嘅機芯，咁啊做咗螺旋式透視嘅底蓋。好啦，反翻過嚟俾大家睇下先。嗱，呢個 Jurosa 咧有啲手感嘅，因為佢用咗呢個實心嘅珠帶啦，我哋叫做或者總統帶啦嚇。咁啊嗱，磅一磅先，個總重量就去到138個 gram 嘅。咁啊，如果你喺屋企咧有好多潛水錶啦嚇，咁啊呢個係非潛系列啦，我哋叫做非潛水錶系列啦。咁其實我都覺得有陣時咧唔一定係潛水錶先至係襟玩嘅。由於呢啲非潛系列啦、復古款咧，其實咧而家都係呢2年嘅主流啊嚇。咁啊好啦，試下度個標徑俾大家睇先。嗱，直徑方面咧就39.9m 啊，即係差唔多40m 嘅標徑啦嚇。厚度方面咧就係11.6mm 嘅厚度，甩條甩咧就去到講緊係44.8m 嘅嚇，甩條甩。好啦，咁啊嗱。其實咧 Citizen 咧一向咧豬仔咧多數都係留意住佢嘅光動能錶啦，因為始終佢都係最出名光動能錶啦。自從呢隻 Jurosa 出現咗之後咧，隻 PRX 嘅殼型出現咗之後咧，我都有留意到咧星辰嘅機械錶啦，佢都進取咗好多近年，尤其是琴日介紹嘅日本呢個內銷版本啊，上年度推出嘅時候咧，哇係風魔一時啦嚇，咁甚至乎最近我琴日拍片度咯，都係好多錶迷想訂購嘅。咁啊，星辰最近出嘅9054啦嚇 High Beat 嘅呢個 GMT 機芯啦嚇嘅 Series 8嘅同級機芯啦，甚至乎我手上面隻入門級嘅8200嘅 Jurosa 款啊，都係近年咧佢比較出色嘅款式嚟嘅。咁如果你仲未擁有一隻嘅話咧，我強烈建議你試一下。咁好啦，試下戴俾大家睇，睇下戴上手咩感覺先。嗱，戴上咧非常貼手啊，呢個位置同埋佢菱角切割咧，呢個位咧收得好靚個一體化式嘅錶帶。咁啊，再加上咗煙熏6重石式嘅一個湖水式嘅錶盤啦，咁啊好靚啊，藍寶石玻璃錶面，再加上自動嘅機械機芯。好啦，咁啊嗱，成隻錶咧138個 gram，當然係未除錶帶計啦。咁所以咧戴上手咧其實都好舒適嘅，唔算太重身，同埋咧好貼手。我中意呢條錶帶好立體嘅感覺。好啦，中意條片嘅錶迷咧，記得俾個 like 讚豬仔。嗱，佢嘅建議零售價咧就2880蚊，冇變過嘅。咁啊觀塘啊旺角啊知名鋪頭就由1900到2100幾啦嚇，時 XX 就2000幾咁上下啦嚇。咁豬仔推介幾多錢咧？1688。1688嚇，1688。咁中意呢隻 Jurosa 6重石式煙熏6重石式錶盤嘅你咧，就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打俾豬仔又得嚇。咁啊星期四啦，星期四或者星期五啦，因為近排天氣唔穩定啊嚇，預多1-2日。星期四或者星期五咧，再有多2隻翻嘅。咁我手上面2隻就唔俾得你啦，因為有2個錶迷訂購咗啦。咁星期四五仲有多2隻翻嘅。中意嘅錶迷咧就係 WhatsApp 俾我又得，打俾我都得。話俾我聽你中意隻 Jurosa 嚇6重石式煙熏6重石式嘅錶盤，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嘅店攞。如果1000零蚊又有炮仗帶嚇，又有呢個藍寶石玻璃錶面，有放大鏡，仲有一個咁靚嘅錶盤嘅咧，咁啊 Jurosa 真係非佢莫屬啊！好啦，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推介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